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。今日唔係幾好啊！今日你大家好，但係應該大家都唔係話太好啊！的而且確係嗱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。我係惠州貝殼德友合信地產OK東。大家好，我阿玲。嗱，如阿寧所講咧，今日真係唔係幾好啦。今日係呢個7月26號，依家係1點鐘啊。咁我哋今次呢個14級嘅颱風紅霞咧，就真係直面吹到我哋惠東啊，喺雙月灣登陸啦，跟住一路吹過嚟，我哋喺12級風圈之內嘅。就係有史以嚟，亦都係呢十里人灘即係14年左右嘅歷史咧，係最勁嘅一次颱風㗎啦。今次咧第一時間咁吹完呢個颱風咗出嚟啦，咁颱風嘅時間真係唔敢攞條命仔出去搞，係嘛？咁嚟到呢個十里銀灘災害最嚴重嘅現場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就係我哋店呢度係最就係我哋依家嘅門店啦，可以睇到。我哋嘅門店咧，嗱呢啲門咧都已經係吹壞晒，而且我哋係當時係做咗好多防護設施嘅，攞沙袋啊，同埋攞木棍啊，全部擋晒我哋啲門㗎啦。嗱，呢啲沙袋咧就60斤一個，都吹到呢度，反正吹散晒啊！嗱，包括啲樹啊，出邊啲樹，我哋睇下出邊啊，出邊啲樹連根拔起，呢個真係冇辦法講啦，個颱風真係太大啦。你睇下對面呢個保安亭、江亭呢度咧，佢之前有個棚頂㗎嘛，全部冇晒啦，呢個棚頂。係咁，我哋睇下樓上嘅狀況先。樓上有一塊全屋玻璃嘅，係呢個玻璃都已經係吹入咗去，好彩冇跌落嚟啊！係好在冇跌落嚟，而且係有啲天台咧，佢係吹咗啲鋼化玻璃落嚟嘅，所以咧點解講話颱風天唔好出門？因為真係危險，係好危險。但係計起身咧，其他啲樓大部分都冇咩問題嘅，包括我屋企啦，可能你屋企啦咁樣嘅。我哋屋企一啲問題都冇，基本上都冇咩問題。咁你話好多話颱風一嚟呢邊真係打過嚟嘅話，會點樣啊？呢個現狀嘅話就直擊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其實我哋2樓咧係受損最嚴重嘅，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我哋2樓望一望先，睇下。嗱，我哋已經執過一趟㗎啦，啱先啲水都掃咗下。咁上邊嗰個天頂咧就吹咗個窿，最嚴重。但係最嚴重就係我哋屋頂穿咗個窿，咁你呢個窿咧係點穿嘅咧？係因為上邊嗰啲高層咧，佢有啲玻璃啊，嗰啲鋼化玻璃成大塊吹咗落嚟。嗱喺呢度咧就望得到嘅，就呢啲咁嘅玻璃咁咧就因為呢啲玻璃咧。吹咗落嚟，然之後就拍緊都揼咗落嚟咧。跟住咧就砸穿咗我哋屋頂，所以咧就頭先呢邊一片砸角嚟㗎啦。我哋已經處理晒。我哋公司咧受損嚴重就係咁啦。嗱，啲天花基本上要全部重新吊過㗎啦。呢啲天花冇用㗎啦。嗱，咁依家咧，大家我相信都唔係話想嚟睇下我哋公司嘅情況啦。係啦，主要睇出邊嘅啫。咁我哋就出去遊下街俾大家睇下啦。係，咁我哋依家出去遊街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喺我哋3期門店呢度出發。嗱，可以睇到我門口咧之前咧係有幾個呢啲廣告牌嘅，全部吹爛咗，包括個頂咧嗰啲亞克力嗰啲板咧都係吹壞咗嘅。嗱，海逸灣廣場，咁我哋就由3期咧出發，先去1期，跟住兜翻石化大道，然之後再去2期，再去5期、6期咁樣，好唔好？嚟，咁我哋依家就出發。因為咧，依家路面上邊咧，到處都係呢啲障礙物啊，所以咧，我專心揸車。阿寧，你講啦，好嘛？你嚟介紹。嗱，我哋依家海逸灣廣場咧，呢度都係一片狼藉啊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你睇下幾多樹都冧咗，真係冧咗好多。先往右邊去，去1期啊！真係咁多年以嚟第一次見咁勁嘅颱風啊！真係呢個大自然嘅即係力量真係好恐怖。嗱，呢度係咪全部壞晒呢啲連根拔起啊！12年嘅天兔啦，18年嘅山竹啦，全部都冇咁勁。今次咧到紅霞啦，其實12年嘅天兔都差唔多。嗱，我見有好多商鋪啲門咧都係壞咗，嗰啲玻璃門啊，好多都壞咗。我哋睇下啲招牌壞就更正常啦。路面過去，路面咧今早咧呢啲樹全部都係倒咗嘅，依家咧物業已經係清理咗唔少噶啦，清理咗可以正常通行先啦。嗱，真係要多謝呢啲物業嘅同事啦。係嘛？咁一大早出嚟，其實都仲係橫風橫雨嘅，咁過嚟清理咗呢啲道路俾大家行。
即係可以通行到先。啲態度真係唔錯嘅其實。嗱，睇下前面嗰棵樹就冇辦法啦。嗱，嚟到呢度，呢啲樹全部都係倒晒，好緊要，好緊要，好大棵啦！呢啲樹都已經種咗成10年嘅樹啦。呢個其實真係冇辦法嘅，自然災害擋都擋唔住。冧係好正常噶啦，冧招牌係小問題。咁我哋睇到邊上嘅呢啲車啊，車位停喺呢度咧，呢啲車位停落嚟係唔使錢嘅。咁到災害時間咧，大家要記住呢啲車要開去入邊嗰啲停車場。係啊，停車場樓下啲停車場會好啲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俾個鏡俾大家睇下，我哋嘅停車場咧係冇問題嘅，係冇即係海水倒灌啊，冇水浸車庫啊呢啲咁嘅現象噶啦，係。跟住依家嚟到咗一期啦，一期咧依家銀庫市場咧係已經係關晒門噶啦，依家係唔營業噶啊，銀庫市場係唔開噶啦啊，琴日咧已經發咗通知噶啦呢個。周圍都係啲樹吹冧咗嘅。不過其實除咗啲門店同埋啲樹吹冧咗，即係門店啲玻璃啊、啲招牌啦吹壞咗，啲樓上狀況都好似良好喎。良好。我哋有個客戶啊，阿劉生啊發咗俾我，佢門口嗰個玻璃推拉門啊都係吹跌咗啊，吹冧咗啊，幾緊要啊！少數真係少數。咁啊，亦都有一啲咧，亦都有啲業主咧，咁佢嗰個因為風大啊，啲雨又夾雜住雨水，咁啲雨水咧就喺佢個門窗嗰啲罅嗰啲係咁湧入嚟啊！幾緊要啊！所以隔離欄呢啲全部都吹冧咗啦。所以其實係方位問題嘅，咁啊呢次吹颱風咧，佢係西北邊嗰啲咧就係真係緊要嘅，東南邊同埋西北邊，因為嗰啲風係咁轉翻嚟，捲住嚟，轉翻嚟嘅。嗱，依家嚟到一期，咁啊一期咧，因為佢冇咩街鋪，所以就冇咩太大嘅問題，係嘛？吹冧啲樹啊！你觀山海你入唔到啦喎。係啊，我要喺第二邊入啊。喺第二邊啊，觀山海嘅大門口咧都俾樹擋咗啦，都仲未整好啊。呢邊路上都係吹冧咗呢啲地方。啲樹，大部分真係吹到嘅都係樹。呢啲我哋又要小心揸車啦。風咧依家都仲係有嘅啊，風咧就風眼咧係走咗嘅，依家咧就仲有少少嗰個風尾係有少少影響啦，就唔會話太大影響。梵高都去埋啦，好嘛？去睇下。梵高去睇埋啦，帶大家。話依家我哋出到咗石化大道啦，石化大道呢兩邊啲樹咧都冧到七七八八啦，吹斷啦。大家住邊個縣區嘅可以重點睇下你哋嗰個縣區。咁我哋今集咧就會成個十里人灘嘅1、2、3、4、5、6期都帶大家去睇一睇嘅，咁啊鎖定我哋頻道啊，希望對大家有用啦。咁大亞灣嗰邊好多地方都水浸咗，今次真係正喺風眼啊！一期嘅呢啲門店咧就都冇咩太大問題。阿寧你講啊，我揸車啊，我一路喺度講，點知俾你阻住咗。你繼續。我哋睇下前邊啲樹都冧，你小心揸車真係。一路過嚟冧嘅大部分都係樹。我哋依家入到嚟梵高，梵高啲位置都睇下，樹冧咗，啲街鋪。而啲街鋪反而都保持得良好喎，可能有樓擋住。呢啲大樹都好多都吹斷啊、吹冧啊。例如學校情況都良好，都冇咩太大問題。再望一望，有啲鋪都開始正常營業啦喎。先去銀灘花園啦。嗱，呢個係華潤小徑灣啦，6期嘅。呢啲，吹冧晒，跟住再嚟到呢度係銀灘花園，哇！呢個電動車吹嚟到呢度添。等下調翻轉頭幫佢扶起身。扶都冇用啊！你幫佢整去邊度啊？不過太大風。陣間啲觀眾話有安定啊，你注意安全啊！銀灘花園冇問題，海水冇倒灌啊。即係咁大嘅風都唔會話海水倒灌嘅，橫風橫雨就一時之間嘅災害，過咗就冇啊。
OK， 銀灘花園睇完，跟住再去前邊睇下梵高的海。但係呢啲招牌咧就基本上都係吹咗㗎啦，吹壞咗嘅啲招牌，即係嗰啲布嗰啲啊，都基本上好多都係吹咗嘅。哇！睇咗咁耐，未睇到比我哋鋪頭更加嚴重嘅損失喎。好，呢個小心先啊！哇！呢個遮單把遮咁樣單法嘅。把遮可以好。遮都吹爛咗。係啊，把遮都唔要得啦。嗱，今次梵高咧都冇水浸嘅。梵高啲鋪頭咧，亦都係一啲招牌吹甩咗咯，就係啲布嘅招牌嗰啲係最容易吹甩㗎啦。其他都冇咩事啊。嗱，呢度咧本身係好熱鬧下嘅，全部都頂，全部吹飛晒啦，冇啦。小徑灣嗰邊都冇事，嗱，呢啲商業都冇咩太大問題啊。正面嘅睇唔到，不過落緊雨去唔到去正面。咁我哋依家就翻出去啦。華潤嘅2期啊、1期都冇咩大問題，其實主要咧都係一啲樹咧係吹冧咗、吹斷咗，招牌吹飛，就嚟嚟去基本上都係呢啲問題。然之後個別少少咧，呢度行唔到去添。佢哋喺度鋸樹開始。係啊，依家喺度處理緊、搶緊險鋸樹。哇！呢啲好似係自己自發嘅喎，寧。好多啲業主係非常之好㗎，其實即係見到擋路啊呢啲都會去做事嘅。呢啲係自發嘅，自發喺度清理呢啲障礙嘅。係，所以咧呢個社會多呢啲咁嘅好人咧，其實係，呢個係狼哥嚟嘅。我哋落去幫佢扶下。點幫扶唔到啦？拉開佢啦，佢哋要拉開㗎嘛。咁你去幫個狼哥拉開佢。佢人哋有車拉開㗎，係咪啊？狼哥，要幫忙嗎？差不多了。OK。狼哥話佢用車拉走啊。鋸咗佢用車拉走啊！狼哥真係好人士啊！好人士啊！銀灘呢邊都係好人多。咁我哋依家行呢個梵高北邊呢個小路行返嚟，因為今次啲風咧，佢西北邊影響咧特別嚴重啊！睇下西北邊呢邊有冇問題先，都好似冇咩事。不過咧，琴晚啲風咧真係緊要啊，呼呼啲。第一路過嚟睇到嘅揾魚泰山就係啲樹冧咗，其他咩都好似冇喎。呢棵樹又冧咗，砸到部車啦，所以嗱呢啲車咧真係要停好啊！唔好停喺出邊啊！停喺出邊咧，愛車受損啊！慳咗10年嘅停車費，一次過俾佢一砸，冇咗。咁樣嘅咩？大家唔好貪小便宜嚇，啲小便宜等我嚟貪。好啦，大亞灣呢邊嘅梵高啊、銀灘花園啊、小徑灣咧，帶大家睇完，咁啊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一路直去到2期啦，係。我哋依家嚟到2期，開始入2期啦，見到又係周圍啲樹，睇下啲門店點樣，樓上嘅狀況可唔可以睇到啊？呢個位置望出去樓上嘅狀況都良好啊，有幾間啲晾衣架吹跌咗，指示牌吹冧埋。哇，其實都一片狼藉嘅，呢邊2期山林海都係嘛？好多出邊呢啲風窗，包括轉角位啲風窗都冇事喎。OK 喎，其實都。都好多呢啲車停喺路，但係就唔係大樹砸到啦，小樹花咯，摘花咯。睇下樓上嘅狀況，睇唔睇到？往上少少，都係啲晾衣杆。係啊，就係啲晾衣杆，好多都係啲晾衣杆俾吹跌咗，吹壞咗。嗰度有間好似玻璃吹壞咗啊！
封咗窗嘅玻璃吹爛咗，吹咗個大窿。係啊，所以封窗都係要注意質量啊。不過呢啲嘢都冇得講嘅，有陣時太大風有嘢吹到飛上去，穿過去都難講。係啦，吹咗上去，跟住就砸爛咗個玻璃。所以封窗咧喺度建議下觀眾朋友，封窗咧一定要封嗰啲質量好嘅斷橋嘅，唔好慳一啲錢。因為我哋公司對面鋪頭嗰度望落嗰個封窗咧就係特別嘅呢個單薄啊，所以就俾吹壞咗。跟住我哋再翻三期，睇下我哋三期嗰邊有冇啲業主需要我哋幫手嘅先。我哋又翻嚟三期嘅地界啦。三期你睇下，魚林點心樓、魚林茶餐廳都開門啦，照開啊，人哋照常營都冇業啊。咩事，多幾片樹葉咯。正常營業。但係咧嚟到呢邊呢啲就麻煩啲啦，呢啲招牌咧就吹壞咗啦。嗱、整啲有時呢個豬腳飯咧就吹壞咗啦，係咪？係有啲地方吹壞咗啦。三期好似個車站嗰度都吹壞咗喎，我哋翻個車站嗰度望一望先。過去睇下。嗱，依家三期商業街，依家要往左邊去。反正就憑嗰啲咧就好多都係已經係吹爛咗噶啦，冇得講噶啦。係咪？最主要係冇人員傷亡，係嘛？冇咩重大財產損失，我哋就慘啲咯。我哋都唔見，最起碼唔見幾萬噶啦又。十里銀灘受災最嚴重嘅地方就係我哋鋪。嗱，呢個你睇下呢啲帆布車站嘅帆布就吹壞咗啦，但係依家都未有車嚟，未開啊！哇！你睇下我哋呢個眾星呢個門口呢度，啲車全部吹冧咗。嗰個今次係欣3部車嘅。要落去咩話？啲車跌咗啲。呢個係真係欣3嗰部車仔喎。咁我哋幫佢扶下佢，攞隻鎖匙嚟幫佢扶翻。好啦，哇！對面呢度左邊又嚟，都整開佢啊，俾啲人通車啊，整埋佢啫。啊，整開佢。話時話你車咪冇遮嘅啫，啊？我車有遮嘅喎，擔遮費事整爛埋我把遮啦你。OK， 好，基本上可以通行啦。冇力啊！會唔會咁虛嘅咩你？政府會唔會俾個好市民獎啊？不過都冇力。銀灘是我家，通行靠大家咯。係。呢度仲有一堆啊！呢堆因為佢可以通到，通到唔好整啦，冇力，算啦，量力而為啊！我覺得我已經要感冒啦。咁緊要？一海月灣嘅狀況都良好啊，就係呢啲嘢冧咗啫。嗱，今次呢個颱風過嚟咧，高速路口惠州呢邊嚇，幾乎都係只俾出唔俾入嘅，所以大家都知道，颱風一嚟，有啲地方高速係上唔到嘅。依家解除咗啦。OK， 我哋依家出咗嚟迎海噶啦，再向前方咧就係呢個5期、6期維港灣、維港半島。睇下啲狀況先。5期好多風窗噶喎。
工商要唔要入去5期花園入邊望一望咧？睇下穩陣啲咯。睇最前邊嘅就睇到啦。睇下穩陣啫。好多觀眾朋友佢唔知道入邊屋苑入邊係點嘅情況，想睇。而且好多業主喺入邊可能都睇唔到自己屋嘅狀況。係啊，5期6期嘅業主最多睇我哋頻道噶啦。嗱，呢度低洼路段咧，經常話會有少少水浸積水嘅。今日咧依然都係有少少積水，有一小截。過咗冇事。而家咧就風已經係細咗好多啦，基本上就開始落雨啦。哇！咁我哋公司2樓嗰度咧，陣間咧翻去加固下，搞掂先得，嗱一聲拍完嘅，係咪？嗱，依家啲雨越落越大。嗱，依家嚟到5期維港灣，最主要睇下前邊嗰啲風窗有冇邊間有問題。嚟，你睇啊，望緊你換個位啊。鏡頭，唔該你往上睇下鏡頭。OK 喎，係嘛？包括山海傳奇都 OK 啊。山海傳奇都冇事係咪？入邊好乾淨嘅感覺喎。而家出面呢啲全部都係玻璃嚟嘅，完全冇事，晾衫架都吹唔爛。啊！呢邊真係晾衫架冇出嚟係咪？係啊，幾好。不如我哋睇下梁生層樓有冇問題先。梁生層樓冇問題。梁生你層樓冇問題啊，放心啦嚇。咁我哋都上5期花園入邊望一望先。維港灣呢邊啲招牌都好似都冇咩大問題喎。好穩固喎。嚇，都好穩固嗬。啲樹都冇咩點吹冧喎。係啊，5期啊的，5期不蓋係5期係嘛？啲樹都有啲冧嘅，但係連根拔起咗嘅。係呢啲，因為呢啲樹種咗冇幾耐嘅，比較新啲嘅。嗱，5期依家入咗嚟，就係啲樹冧咗啲咯。你睇路，我睇樓，我睇到樓有咩問題嘅，就嗌你過嚟拍。真係暫時未發現有咩問題啊！喺樓下睇有冇咩問題？係啦，如果樓上睇嘅話，如果出邊做好貴嘅，又冇封到窗嘅，多多少少應該會有啲影響咯。係啦，今次係14級颱風係最勁一次啦，而且係正面襲擊啊！我哋就抵受咗14級嘅颱風噶啦。跟住再睇睇，嚟到呢啲都冇咩大問題，都係一啲樹啫。周圍吹到嘅都係樹枝，都係一啲樹。咁我哋就喺呢邊上去到30幾棟，然之後上28、29棟都睇埋啦。但上到呢邊咧，因為空曠啲呢啲樹咧就同埋細棵啲樹就斷咗好多啦。光禿禿咁吹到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屋企門窗關好咗嘅，咁喺呢度恭喜你。你呢部車吹反啊，吹成咁咯喎！呢個阻唔到交通，呢個幫唔到佢啦，阻唔到交通，等物業嚟處理。哇！呢啲都吹冧咗，呢個欄杆圍欄係冧咗。再上嚟，仲有幾部車停喺路邊添喎，咁沙塵。依家上到嚟30棟呢邊啦，暫時又未有發現有咩大問題啊。再往前去，呢個到咗29棟呢邊，嗱呢啲護土坡都冇任何問題啊，唔會話有咩山泥傾瀉啊，唔會話有咩呢啲問題係。好啦，大部分嘅觀眾朋友，你哋就算未翻嚟嘅，都可以安心啦。都可以係安心。颱風過後先慢慢睇啦。我記住係門窗關好嗰啲喎。係啦，如果有啲門窗未關好嘅咧，就可能會受損屋入邊嘅物品啊。跟住呢邊一路兜翻落嚟，上翻到26棟呢邊，落翻到26棟、25棟、37、38呢啲都冇事嚟嘅，舒舒服服啊。條路都開得好順暢。同埋咧，我哋今早接到呢個管家通知，話佢嗰個煤氣公司啊，話煤氣暫停供應，其實係仲有嘅，依家都仲可以用到。我頭先中午都仲煮咗嘢，
但係咧就有備無患咯，嗱一聲煮好啲嘢，係咪？萬一佢真係突然間停咗咧，咁就麻煩啲嚇。最叻係你，你都係啊！我未煮好今晚嘅飯啊。今晚㗎，今晚個我都未煮喎。咁唔得喎，咁啊嗱聲翻去煮啦喎。啊！咁今集內容就拍到呢度俾大家睇啦喎。急乜嘢啊？拍埋先啦！阿寧啊，唔好聽阿寧亂講下，觀眾朋友，我哋好敬業嘅，做埋我哋工作先。嗱，5期咧都帶大家睇完啦，跟住落嚟咧再帶大家睇下6期。依家上去半島睇下，等我哋半島嘅業主都安下心啊！但係你睇下海旁有冇問題先？上次山竹咧就吹到啲海旁係咁浪打到啲海旁啲圍欄咧都爛晒嘅，今次咧反而冇咩喎嗬。今次啲海浪冇打到上嚟。暫時咁睇冇咩事嚇。暫時睇冇問題。水位都高嘅其實，水位都好高啊。正常通行翻嚟。漲潮。你入去半島望望先，入到嚟半島有少少斷枝，少少嗰啲廣告牌。睇下上邊嘅風窗，因為半島啲風窗係大面積風窗嘅。係啊。睇睇有冇事先。仲要係好大面積嘅，暫時未睇到有。係嘛？先過去睇睇先，先去一棟。呢個別墅嘅欄杆壞咗幾個，業主朋友記得翻嚟整下你屋企嘅別墅欄杆啊！壞咗係咪？既然嚟到一棟，揾套樓上去，由上到下望下。咁樣咩？嚟到啦。咁咪上洋板房咯。係啊，嚟到啦。好嘛？上去及及。咁咪上洋板房睇睇啦。人哋都做咗準備嘅。呢個台吹冧咗。唔係，應該放落嚟嘅，睇下。放落嚟㗎。放落嚟嘅。怕且唔係啦。你係咁樣嘅。開門。嗱，呢個係一棟維港半島一棟2單元嘅193單位嚟㗎啦，示範單位。係啊，放落嚟㗎。如果唔係啲石一爆咗，放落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唔知邊度吹嚟嘅咧？呢個係應該係其他空調嗰啲嘢嚟嘅喎。係。吹咗過嚟㗎。睇下冇事先。應該係呢種啊。但係顏色唔同。唔啱顏色喎。咁其他地方佢吹過嚟。睇下出邊。好緊要。我哋依家睇下呢啲狀況可以睇到，冇乜事啊，冇咩小問題，都係一啲小問題。球場嗰啲圍欄，壞咗。球場吹到污糟，啲圍欄護欄吹冧咗，冇咩太大問題。良好，情況良好，但係呢度睇唔到其他人嘅喎。咁我哋睇下呢邊隔離單元。話呢啲咧就冇事喎，入邊一啲事冇。嗱，呢啲咧就係風啊，喺呢度吹咗入嚟㗎啦，喺呢啲地方吹咗入嚟啦。我諗大家要注意啊，睇下。係啦，嗱呢個係好正常嘅問題嚟嘅，各位。冇事。佢俾呢啲水嗰啲風啊，將啲水吹咗入嚟。的而且確係㗎，我都見過有啲業主發俾我。睇下房有冇問題啊？所以咧就最主要就係呢種啦，觀眾朋友。如果你冇翻到嚟咧，又驚咧就最驚就係呢啲雨水咧，就喺呢個推拉門呢個底咧吹咗入嚟，最驚就呢樣嘢嘅。其他就還好吧。冇事真係好事。其他啲房就冇事。你講緊水呢邊啲位置有啲吹。呢度都有係咪？啲窗。啲窗啲罅太大風，有啲係少少，有啲雨水吹入嚟，的而且確係嘅。嗱，啲牆面都冇問題啊。咁啊，上邊呢個示範單位咧，就帶大家睇完嘅話，咁我哋都去嗰邊望呢邊，觀眾朋友望呢邊睇下呢邊個風窗有冇事先。睇下呢邊大面積風窗咧有冇事。你行呢邊。呢邊過嚟睇到。係啦。有冇事？OK 喎，情況良好，非常良好，冇個風窗有問題㗎嚇。因為依家啲質量咧，全部都係用得好㗎啦。
調得好啲嘅質量噶啦，所以都係冇乜事。而且啲樹咧都因為啱啱新種啊，好細棵，唔係好咁食力，所以咧就連根拔起嘅得少。啊！好多觀眾朋友之前話正面颱風如果打到嚟，呢度啲窗頂唔住，嗱依家頂住咗啦嚇。係14級颱風終於頂住咗。咁我哋就成個十里人灘咧都帶大家睇完啦，做翻個 ending 啦，好嘛 ？OK。係。咁啊，從我哋門店咧，我哋門店應該講真係成個十里人灘受損係最嚴重噶啦。最嚴重係咩原因咧？第一，我哋門店咧係呢個本地村民佢搭建嗰啲鋼結構嚟嘅，即係頂咧係嗰啲簡易嘅啲瓦頂嚟嘅，所以咧係呢個係有問題。第二咧就係因為我哋呢個門店係封口。我哋嗰個玻璃門嗰度咧封口，所以的而且確咧係好食風嘅玻璃門。確實風真係好大啦！我哋擺嗰啲沙袋，一個門大概4到5個，200幾斤啦，200幾斤又咁面積咁細，咁都頂唔住，吹到周圍都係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嚴重嘅，但係其他咧，我哋就從我哋嘅3期咧一路去1期啦，去小徑去呢個帆高啦，跟住銀灘花園小徑灣啦，然之後翻到2期山林海，然之後翻3期海悦灣、海逸灣、迎海啊呢啲咁嘅5期嘅維港灣啦、6期維港半島咧，全部都帶大家睇完。亦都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睇咗，咁基本上咧係冇咩大問題嘅，小問題咧肯定係有嘅，因為14級。正面襲擊嘅強颱風係呢個十里人灘有史以嚟最勁嘅一個颱風嚟㗎啦。係，都係樓下嘅市政綠化呢啲受損比較嚴重啲。咁屋企上邊嘅地方有好多應該都係啲陽台位置呢啲啦。可能會有啲受損嘅。咁有啲受損嘅地方嘅話咧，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嘅小更哥，係嘛？咁佢哋可以嗌佢哋執。係啦。咁其他就唔多講啦。今集內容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咁希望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咧睇咗我哋呢個視頻咧就會放心好多、安心好多。就唔需要話急擔心你屋企會點樣啊，擔心我哋十里人灘會點樣啊。咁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小問題，可能會入少少水、滲少少水呢啲咧，可能到時咧就颱風過咗就冇密碼嘅咧。咁就要自己翻嚟處理下啦。有密碼可以發俾我哋，係都可以同我哋講聲，我哋會有同事得閒，我哋都會安排上去幫你睇睇，好嘛？OK，咁今集內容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頻道咧，亦都可以繼續咁訂閱我哋，我哋會陸陸續續去分享更加多唔同類型嘅訪源或者生活俾到大家。最後，認咗機動，生活更輕鬆。多謝各位。